好，我係 Amy。而家呢啲極端天氣咧，喐下都30幾度，個天咧好似有10個太陽咁曬，出一陣間街咧就熱到成身汗。睇翻天文台話咧，我哋而家正係受緊呢一個氣候暖化同埋厄爾尼諾嘅影響，預計香港今年同出年嘅夏天咧都會比以前熱。而家係連天文台咧都提醒大家要為呢一啲酷熱天氣咧做好準備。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9樣呢個夏天我暫時買得最好嘅嘢，佢哋全部都好啱呢啲熱辣辣嘅天氣用。之前都有同大家提過，喺餐廳、商場，甚至去旅行嘅時候喺酒店用到嘅公共 WiFi 咧，都唔係好安全，有機會咧會成為黑客嘅目標，洩漏個人資料。所以我而家出去用呢啲免費 WiFi 咧，一定會開住 Surfshark VPN， 因為佢可以幫我哋隱藏 IP address， 同時為我哋嘅個人資料加密。咁以後無論喺邊咧都可以放心安全上網啦。仲有 VPN 咧可以防止網站同埋廣告公司一路跟蹤你嘅瀏覽記錄，啱晒我哋呢啲咧成日中意網上買嘢嘅人。最近 Surfshark 仲推出咗一個好實用嘅功能 Email Scam Tracker， 遇到可疑連結咧，佢會即刻幫你攔截，網上安全再升級。佢哋而家已經有140個地區提供超過4500個 server， 最正嘅係一個 account 無限裝置都用得，我都係俾一個錢，電話、iPad、laptop 全部可以一齊用。遇到有咩問題咧，佢哋仲有24小時客戶服務隨時幫你。想拎埋佢哋嘅最新優惠，記得用我嘅專屬連結 surfshark.com/EMIHK， 輸入優惠碼 EMIHK， 仲可享有額外4個月嘅使用期限。有興趣就快啲去下邊 info box 度睇下啦。天氣咁熱，我哋就由最基本嘅人人都要着嘅衫開始講起。通常喺呢啲咁熱嘅日子咧，我都傾向係着得有咁簡單得咁簡單。所以喺夏天咧，我係好中意着 T 恤嘅。啱啱上個星期竟然咧俾我喺香港嘅 Giordano 揾到幾件 T， 喂，啲料咧靚到啊，好舒服，啱晒呢啲30幾度嘅天氣着。我想講佢哋而家啲 T 咧係唔單止啲料靚，係連個 cutting 咧都好靚。基本上我嗰日試過嘅咧，只要佢有我 size 嘅咧，我都買晒。先講咗我而家着住嘅呢一件先，佢係圓領嘅，即係個手袖咧係咁樣嘅。着緊嘅呢一件咧係佢哋叫做桑蠶絲混紡系列，佢個質地咧係 cotton 加桑蠶絲，再加埋莫代爾。呢隻料咧係好輕，手感咧係好滑嘅，着上身咧係涼浸浸咁樣嘅喎。我本身係好中意呢一啲咧帶有一陣微微光澤嘅布料嘅，加上咧佢個 cutting 又靚喎。雖然佢只係一件好簡單嘅 T 恤，但係因為個質料夠高級，所以咧着出嚟一啲都唔 hea， 好正。我覺得咧你加翻少少飾物咧，翻工着都得。然後咧就到呢一件，呢件咧係佢哋嘅涼感意大利系列，呢隻料又係好輕、好柔軟、好透氣。我買完佢嘅第2日咧就着住佢去咗海洋公園行足全日，真係全日咧都覺得好通爽、好舒服。呢件嘅設計咧都有少少心思㗎，手袖呢度咧就做咗個折，側邊咧就開咗個叉，後面個3腳咧佢仲做咗少少圓腳。最重要嘅係佢係我暫時買到着得我最瘦嘅白色 T， 佢個手袖嘅長度咧係做到啱啱好，遮晒我隻手啲拜拜肉。呢件 T 對我嚟講咧係滿分嘅，可惜咧佢就冇出到黑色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一定會買多一件。第3件，唉，又係好中意呢件隻料咧，你一摸上手咧，你係會覺得佢好軟熟、好有彈性嘅。手感比起頭先嗰2件咧，係會覺得厚少少、挺身啲啲嘅。雖然佢厚啲，但係咧真係唔知點解，我嗰日着佢出街咧，佢係真係唔焗唔熱嘅。點解可以做到嘅咧？呢件咧我中意佢個長度適中，側邊呢度咧佢做咗一個扭結，就算我好求其咁樣襯條褲，但係因為腰呢一個位咧都有啲設計，即刻咧好似打扮過咁樣。呢個結真係做得幾好，好有心思。跟住呢2件咧都係100% cotton 嘅圓領 T， 一件咧就係佢哋嘅絲光棉系列，一件咧就係佢哋韓國系列。呢2件嘅質地咧都係好靚，即係冇得頂啊！你睇下佢領口嘅呢啲手工，真係一啲都唔馬虎嘅。佢嘅質地手工咧，甚至比起我喺日本成萬日圓一件嘅呢啲 T 咧，佢仲要做得好啲。我去嗰日咁啱咧，佢就做緊買1件8折，買2件7折，買3件咧就半價。最後我一口氣咧就買咗5件，折完之後咧最貴嗰件咧都唔使85蚊，真心佢真係贏晒我喺日本 Beams 度買嘅嗰啲。仲要你留意下咧，佢嗰啲色咧都係好靚嘅，即係佢啲白色咧係白得好柔和嘅，冇偏黃，亦都唔係嗰啲塗改液嘅死白，黑色又好夠黑。我覺得全部中意着 T 恤嘅朋友咧都要去Giordano，你真係唔買咧都去摸下。之前我覺得喺香港咧係好難揾到靚料靚 cutting 嘅 T， 而家原來咁近喺Giordano就有啦，呢個咧開心啊！好啦，跟住2樣咧都係我上次喺日本 Three Cons 嗰度買嘅，分別咧就有佢哋嘅防曬面罩同埋個冰袖。呢2樣咧都係好平嘅，圍翻港紙咧每樣都係20幾蚊嘅啫。先睇下個 face cover， 佢係咁嘅，兩邊咧就有得勾耳仔嘅。你以為佢20幾蚊貨仔咧就會好兒戲啦？
真係唔係㗎，你見咧佢勾耳仔嘅呢一度咧，佢有一粒膠咧係可以用嚟俾你較長度嘅，真係即係咁平咧，佢都做得好足嘅。然後咧佢喺腹部嘅篤篤咧仲加咗粒8鈕，咁喺你戴佢嘅時候咧就可以喺後邊度拍翻埋，然後咧就可以全方位咧由前邊塊面到後頸咧都可以保護埋啦。然後可能你會話大熱天時你仲揾嘢去摟住塊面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佢咧真係貼心到咧喺個鼻嘅呢一個位咧，佢係開咗一個透氣位，然後呢隻布料咧都係涼感嘅，所以戴起嚟咧佢係一啲都唔焗，仲有啲涼浸浸添。最重要係佢仲可以阻擋到99% 嘅 UV， 呢啲咪就係日本人嘅終極紫外線對策咯。喺戶外活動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隔咗幾個鐘咧，乜防曬咧都甩晒。直接咧揾嘢遮住塊面咧就最好啦，唔使煩。同系列嘅呢一對冰袖咧，又係超冷感防 UV， 佢嘅質地摸上去咧係滑捋捋，打上手咧係一啲都唔熱嘅。講真，炎炎夏日你戴住佢，我覺得咧仲舒服過你搽完防曬之後出汗咧，成隻手黐立立嘅嗰個感覺咯。我以前都會覺得即係使唔使搞咁多嘢啊？即係會唔會好誇啊？但自從上次我探完 Punchy 曬傷咗之後咧，我就真係明白到原來呢啲咧係咁實用嘅。你俾我而家如果要出去戶外活動嘅話咧，我一定會帶埋佢去。跟住就到而家咧，就嚟人人都要有一部嘅手提風扇仔啦。咁我自己揀呢啲風扇仔最大嘅考量咧就係，即係當然佢要夠風啦。但坦白講，我又真係唔使佢要大風度可以吹頭嘅嗰種，太大風兜口兜面咁樣吹咧，我又會眼乾喎，反而咧就覺得唔舒服。而且通常勁大風嗰啲咧都係好嘈嘅，我都唔中意。特別係而家坐地鐵坐巴士咧，好多時咧都係好焗嘅，咁又真係咧要用下風扇仔嘅。但一個唔好彩咧，俾你遇到咧嗰啲好似飛機引擎咁嘅高頻風扇聲、VV 聲，再加埋如果隔離嗰條友唔生性開住個 speaker 喺度睇片嘅話咧，真係好灰。隻耳仔好辛苦，所以我喺揀風扇仔嘅時候咧，除咗佢要夠風之外咧，第二樣我最重視嘅咧就係要夠靜。亦因為咁咧，所以我最後咧就揀咗 Friend Friend 呢把，仲要係香港消委會評分最高嘅手提風扇。上1-2年喺日本咧，差唔多咧真係個個日本妹咧都手拎一把。佢有5段風速，吹出嚟嘅風咧係好柔和嘅，而且咧真係好靜。頭2段風速咧都真係冇乜聲嘅，去到第3、4、5。最大聲㗎啦，都好大風。唯獨係佢真係有啲大把，所以之後咧我就去 Friend 度入手埋佢細嘅呢一把。呢把咧就細好多，輕好多。不過咧佢就只有3段風速，一樣都係靜音嘅。咁可能你會諗細咁多，咁啲風咪會弱好多咯。咁我自己用呢一類嘅風扇仔咧，重點咧就係有陣時，譬如吹下條頸幫手散熱啦，同埋喺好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佢咧去製造一啲流動空氣，等呼吸咧可以舒服啲。咁的確係嘅，佢細咗咁多，風嘅範圍咧就一定冇大嘅呢把咧，即係吹得咁廣闊㗎啦。不過佢咧都做咗7塊扇葉，一 feel 佢嗰3段風力咧，同大嘅呢一把頭3段嘅嗰個風力咧係真係差唔多大風嘅。我上次又係拎埋佢去海洋公園玩咗一日，我覺得只係開住佢第1段嘅風速咧，已經做到我想要嘅嗰個效果，即係佢咧可以令到我下巴、頸啊呢啲位咧 keep 住清爽，但係咧又唔會吹到我眼乾喎。最驚喜嘅係咧，我由朝早11點幾開始長開住佢，即係可能佢新啦，佢竟然咧可以捱到下晝4點幾咧先至冇電，咁細把有咁嘅表現喎，真係超晒班。咁佢本身咧就跟咗個夾同埋一條頸繩，我而家主要咧就掛頸用嘅，咁咧就可以解放雙手。呢條頸繩咧原本咧就有啲長嘅，咁我校好咗佢之後咧，就將佢突咗出嚟嗰啲咧就自己笨咗佢咯，係咪好靚呢？不過佢呢個夾咧都係有用嘅喎，即係如果你出街會擔遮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將呢把風扇咧夾喺把遮入邊，然後咧喺個遮底下邊咧。好涼㗎，不過喺呢度咧都順帶一提，喺人多擠迫嘅地方咧，用呢一啲嘅風扇仔咧都要小心留意嘅。我見過有人啲頭髮咧被把風扇捲咗入去，都幾危險嘅。咁所以喺你用嘅時候咧，無論係自己嘅長頭髮或者係附近有冇長頭髮嘅人咧，都要小心啦。最後同大家分享埋而家我手袋長期都會帶住嘅呢一把晴雨傘，比著係以前我係連落雨咧都唔願意擔遮嘅。你叫我無啦啦擔遮出街咧，我會話真係唔好玩啦。但近期條街咧真係太熱啦，
咁啱喺網上面見到呢啲日本太太呢，個個都話呢啲晴雨傘呢可以幫手降溫，有啲呢仲可以降到10幾20度添。於是我又研究下。開頭我都諗有乜可能可以降到10幾20度啊？即係唔通嗰日20度，佢又可以降20度，跟住會變咗0度咩？後來再了解多啲咧，就知道原來佢講緊嘅咧就係對比喺暴曬之下，即係有陣時咧喺烈日之下咧個地面咧咪會曬到成40-50度嘅。如果你用咗呢類遮，隔離熱到咧可以煎蛋，你企喺呢把遮底下咧就會俾佢涼10幾20度啦。就係咁，所以你而家喺市面上咧就會見到各式各樣唔同嘅防曬降溫遮啦。初我揀要買邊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有掙扎過，即係有啲重點咧就係做降溫，有啲個賣點咧就係細把，仲細過個 iPhone， 亦有啲主打係輕。咁到底我要點取捨咧？後來我索性咧就去永安拎上手試下，我發現最細嗰啲咧真係好細，但係咧有少少難接翻把遮。重點做降溫嗰啲咧拎上手咧佢又唔係最輕，就係咁。我點咗一輪之後咧，最後咧我就入手咗 WPC 呢一把。堪稱一把完美的傘嘅 Gore-Core， 佢都係一把晴雨傘，即係咧for你落雨同埋遮太陽兩用嘅。官方講到佢好犀利㗎，話佢集合咗5種高性能規格於一身。我呢把直徑咧係55cm，重量咧只有95g，真係極輕。以我個為人咧，如果佢唔夠輕嘅話咧，可能我根本都唔會帶佢出街。所以我最後咧就揀咗要輕。我覺得呢把好靚，純黑設計，接埋咗咧就大約22.5cm 長，佢外層做咗防水。入邊咧都有一層塗層，呢層塗層咧可以令到佢做到100% 遮光防 UV， 而且佢仲有 UPF 50+防曬同隔熱功能。講就講到咁犀利啦，真實用嘅時候又點咧？喺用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嗰個遮光同埋隔熱能力咧係明顯感覺到嘅。我都有試過咧用 UV 電筒去照佢，佢係真係完全唔透光㗎。嗰日我買完佢咧，即刻開佢嚟用，由佐敦咧行到落去旺角，縱使個溫度咧都係咁熱㗎啦，但係咧因為冇俾個太陽兜頭咁樣曬住咧，係真係舒服好多。然後喺收遮嘅時候咧，我摸一摸把遮咧，佢真係有吸晒啲熱咯，因為把遮個表面咧係熱到辣手嘅。最搞笑嘅係咧，把遮咧係真係好輕嘅，成把遮最重嘅咧就係個遮袋上邊嘅呢一個爬山扣。然後因為佢輕，所以遇到大風咧，佢係會反嘅。不過可能低溫佢設計嘅時候咧，都預咗會反嘅。所以咧，你會留意到咧，佢嗰個遮骨咧係做到好似好有彈性咁樣嘅。即係嗰日咧，我喺彌敦道咧，佢呢頭反咧，我轉頭揈下佢咧，佢又會回復正常嘅。但係咧，我就知道，即係若果遇着橫風橫雨嗰啲日子咧，就唔使旨意靠佢㗎啦。跟住我揀嘅呢一把咧係3摺㗎嘛，咁所以咧喺佢收遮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都係容易咯，即係佢開關咧都係好方便嘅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係好滿意佢嘅，因為佢夠輕，咁所以咧絕對咧第日去旅行咧都可以將佢放埋入喼。我買嗰日咧永安就做緊7折，折完之後咧就好似260幾蚊咯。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款嘅。以我所知咧，除咗永安之外咧，伊昂啊、千色同埋 Lock On 咧都有。咁大家得閒經開咧都可以去摸下 feel 下咯。95g 喎，真係好輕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幾樣我暫時呢個夏天買得最滿意嘅嘢。大家睇完有冇邊樣你都會想試呢？又或者呢個夏天你又買咗啲咩好嘢？記得留言同大家分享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俾佢睇。想睇埋我一啲簡單日常嘅分享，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